Hello，大家好，有 Game King 時候你知我今日要玩呢個迷因海嘅。咁玩呢個迷因海嘅乜嘢呢？就要玩呢個迷因海嘅副本。咁首先講一下啦，副本就會有機會跌呢個 Pocket 貓，呢個飾品係呢個飾品呢個 Pocket 貓嘅，有機會跌，我記得係。同埋有機會跌呢個 Uno 卡嘅，呢個 Uno 卡係我交易換翻嚟嘅，因為我打超耐都唔跌，咁最多係可以10個人嘅，咁就等幾秒先開始啦。咁佢就係喺呢個level 最高個島度嘅，咁佢就有3條命啦，就要開始啦，咁就10分鐘嘅。咁紅色嗰啲就係㗎啦。咁我而家用呢個 Uno 卡啦，就係開 Uno 卡就係有一招就係可以定住人哋啦，遠距離；一招就係自己反傷啦，就係咁嘅。咁打呢啲都有經驗值嘅，陣先用錯咗。得。咁我記得係好似係有10關嘅，我印象中。我都係換翻個唔用 Uno 卡，Uno 卡有啲太低傷害。第3輪啦，第3輪就係打啲狗仔，打啲狗仔。咁我就覺得個副本又唔係好難打嘅，比較容易啦。不過就有2個 boss 嘅，我記得係2個 boss， 一個係寒冰果實，唔係3個 boss， 一個係 Pocket， 一個寒冰果實，一個係最後用 Uno 嘅，用 Uno 卡嘅 boss。用劍普攻一下。得死晒。第5就係打 Pocket 貓啦 ，Pocket 貓 combo。我冇用紫刀或者黃刀，好似 combo 唔到，因為我而家呢把劍係冇控制，淨係開武裝式加劍文式，成日都唔記得開。跟住呢個 Pocket 就會用 Pocket， 等唔係呢個 Pocket 貓好似會用 Pocket 劍嘅技能，等超痛，等要死啦，等我要死啦！等先，佢個招 Pocket 貓控制好煩。好痛啊！剩翻1萬幾血咋？頂，用錯位添。Pocket 貓要死啦 ！Pocket 貓，頂 Pocket 貓。等先，得死咗，你一滴。有啲恐怖個 Pocket 貓，唔知點解覺得個 Pocket 貓有啲恐怖。點解係咁打錯嘅？嗰招麵團果實大招打乜嘢啊？騎住卡比巴拉，佢係咪騎住？唔係，企喺度嘅卡比巴拉，唔係騎住卡比巴拉嘅卡比巴拉，好奇怪啲怪，1250等。咁我都係建議。都係高啲等過嚟先打，因為而家呢度已經1200幾，1300啦已經。不過迷因海呢個遊戲啲等咁易練，咁就其實還可以。不過我好似記得係咪有等級限制？我記得好似係有㗎。不過我而家最高等好似所以冇限制。第9打寒冰果實1750，再嚟 combo。
一個 combo 扣超少。寒冰嗰實凍薑同啱啱個 pocket 一樣煩，跟住仲有小怪周圍，仲有啲1000等小怪。寒冰嗰實好似容易啲，好似容易打啲喎個寒冰嗰實，點解嘅？啱個 pocket 好似有啲煩啲喎。誒，佢要死啦！佢要死啦！得死我打 Uno 人啦，俾大家睇下個 Uno 人嘅樣。不過佢會出嗰招反傷技能，有啲煩，同埋佢亦都會停住我去用嗰招 Uno 卡。冇事。呢個2000等，超口血，超口血。我一堆等先反傷，我要死啦！我一大堆嘢打落去先扣咁少。啊！等陣先，我真係要死啊！點解打我副本都會死？等陣先，呢個副本打完之後仲會有果實攞嘅，我記得。等陣先，又反傷，4000、5000血。等陣先，我真係要死啊！真係要死啊！會跌會有果實嘅。不過同大家講呢隻 game 嘅一個有趣嘢啦，如果係用手機嘅話呢，下邊只會有3格嘅啫。用手機，我唔知用 iPad 係咪，我冇試過 iPad 啦。總之用手機又要死啦。總之用手機嘅話呢，下邊只有3格空間嘅啫。咁如果你係裝備劍嘅話呢，你下邊3格空間就會用晒，就會冇事，有3條命。但要死啦！咁就會冇嘅，就會見到冇咗個果實嘅。咁就喺邊度揾呢？撳3環落去，撳道具欄就會揾到噶啦，就喺呢度。如果你收咗把劍就會望到，你抽果都一樣。抽果嘅話10粒會唔見晒嘅，你就要喺道具欄呢度揾嘅。咁呢個我裝滿晒就抌晒佢啦。咁呢，今集講呢個副本嘅就差唔多啦。中意嘅可以 like 同訂閱，可以撳小鈴鈴，咁就知道我幾時出片。最緊要嘅就係分享俾朋友同屋企人。我係驚輕時遊戲之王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